有啲話可以重塑你人生，就睇你信唔信。其實生活裏邊咧，好多嘢都係有徵兆嘅。譬如一班人坐喺度傾偈，係嘛？你準備開口講嘢，突然間有啲嘢跌咗落地，你就係切記啊！未講出口嘅嘢吞翻落肚，唔好再講。決策一件事嘅時候，萬一斷筆芯啦、跌爛嘢啦、聽到嘈交聲啦、飲水挫親咧，呢啲都叫外應，係提醒你呢件事未必如你所願。要 hold 一 hold。同朋友行街，咁你會發現呢啲貓貓狗狗小朋友咧就好中意親近佢嘅。呢個 friend咧，你一定要好好珍惜啊！因為啲小動物同埋細路仔咧都好乾淨，佢哋中意嘅都係內心乾淨、純潔、善良嘅人。呢啲人咧係自帶福氣之餘，仲會將個福氣帶埋俾你。但凡做重大決定之前咧，嗱最好去食翻餐自己平時中意食嘅嘢，咁啊睇睇個味道點。萬一個味道變咗，你就要三思而後行。呢個係易經裏面講嘅機鋒。你同一個人一齊，越嚟越樣衰，大概率佢唔啱你，你哋磁場唔夾，分咗都唔可惜。調翻轉一齊之後，雖然你發福咗，但係又肥得幾好睇，人人都話你越嚟越有福相咧。嗱咁呢個咧應該就係你嘅良緣啦，咪錯過啊！梗係有間屋啊，出面明明熱辣辣，入到去就涼浸浸，你最好即刻離開，一刻都唔好逗留。擺明呢度嘅能量場咧係同你相衝嘅，留耐啲都對你不利，呢個叫虛偽。其實你嘅福氣咧好受信念影響嘅，自信可以成功，件事就真係容易啲嘅。信念薄弱咧就會消耗你嘅能量之餘，件事都未必成。所謂吸引力嘅法則，越樂觀就越成事。但係一定要切記啊，管好自己把嘴，千祈唔好怨天尤人，更加唔好講自己壞話。對自己寧說千次好，就莫說一次壞，呢個叫避讖。